我呢啲嘢咁係深圳嘅價錢，香港嘅品質，300零蚊，深圳都食唔到，周圍都北上消費。話深圳平啊，又靚就冇啦。我哋套餐有刺身啦，有牛肉啦，有蝦啦，有海產啦，有餃啊，有丸啦，有菜啊，肯定你夠食嘅。用機頭嗰隻咧就都係谷子牛，安格斯嘅黑子牛，有安格斯嘅派啊，200蚊一磅翻嚟，香起翻嚟咧，好有牛味嘅，同埋唔起渣嘅，最緊要唔好用脷，如果我食話，嗰啲牛咧轉色就即刻好食噶。嗱，我哋時令嘅海鮮有6款，俾你揀3款。飛機貨只有個氣壓，好似人坐喺飛機一樣，暈暈地嘅，用船運翻嚟，所以個魚特別好食啲嘅。一定要即湯即食先好食嘅。馬來西亞同台灣品會係大陸蛋，豆蛋係油腥味，一陣有啲泥味。我哋水餃主要咧就用緬甸嘅海白蝦，我啲蝦特別大隻嘅，特別爽嘅。入邊有夢耳啊，有筍絲啊，有啲肥豬肉落去做，我哋起碼成1兩一隻嘅。韭菜餃都係自己做嘅，唔係喺度做幾多。包埋嗰個竹蔗水或者係鮮梅湯嘅，竹蔗水咧我哋自己煲嘅，馬豆糕啊或者椰汁糕啊送俾大家食嘅。我哋本身咧係開咗25年頭有多噶啦，以前係行中高檔嘅，堅持喺度最新鮮嘅嘢去做嗰個嘅。我哋個貨唔靚，我哋唔會俾啲客食。你嚟我食好啲食精啲，呢個套餐真係冇乜錢賺嘅。新嘅朋友開嚟試一試，一定物有所值。